警察以樂團契團牧陳一華牧師，連警權過大都唔知、唔識、唔答。呢個嘅問題咧就好我唔係好懂得點樣去回答呢個問題，因為咧第一我就本身咧就係牧養弟兄姊妹嘅，咁所以我就好我喺呢個嘅行動啊各方面係做咩嘅，亦都有冇做一啲任何嘅決策嘅，所以咧就所以呢件事情咧我就係唔能夠可以去做一個嘅即係一個好清晰嘅一個評論喺當中。哇！你點做牧師㗎陳一華？基督路小教會嘅堂主任張大衛俾人打，嗰個警察都唔知係咪你團契嗰啲弟兄嚟嘅。消滅官商教勾結，功能組別就是貪。10月30投廢票。